嗱，咁就咧，我哋到咗可 Sir 教作句嘅第4集啦。咁以下講嘅嘢咧，好多同學都會錯嘅嚇。咁首先咧，我哋咧就睇睇呢個 some 同埋 any 嘅用法先。嗱，some 同 any 嘅用法咧就有兩個嘅。喺意思上嚟講咧，some 同 any 可以係相同，可以係唔同。總之你記住，some 同 any 有兩個用法嘅，一撈亂咗咧咁就錯嘅嚇。嗱，咁首先睇喺上面呢度咧，紅色筆呢度嚟講咧，我哋話 some 同埋 any 咧係一樣嘅用法，佢哋中文嘅意思都係解一些嘅意思。嗱，呢個用法咧係指數量嘅，喺數量嘅數字嘅。嗱，好啦，如果我哋講數字嘅話咧，即係當然我哋係講呢個singular 同埋 plural 啦，係咪數字？首先我哋講 singular 先。嗱，個問題就係咁啦。如果當 some 同埋 any 咧係用喺即係數量一嘅時候咧，係唔可以用 singular 嘅。即係換句話講咧，或者我哋未講呢度之前咧，首先咧我哋溫習翻 some 同埋 any 嘅用法。嗱，大家知道咧係 some 咧係用喺正句子嘅，咁 any 同埋any 咧係用喺 negative 同埋 question。好啦，咁我哋咧再複述一次啦。以下呢3個句子全部都係錯嘅。點解？因為當 some 係解一些嘅時候咧，佢係唔可以用 singular 嘅。正如我所講一些嚇，some 同 any 都係咁啦嚇。好，讀一次。Do you have any question 係錯嘅。I do not have any question 係錯嘅。I have some question 都係錯嘅。咁好啦，咁我哋暫時唔講呢個先，我講下邊先。嗱，咁但係呢個就冇事啦。點解係冇事咧？因為咧因為 some 同埋 any 咧用喺數量嘅時候咧係解一些啊嘛，一些嗱呢個就冇問題啦。Do you have any questions？ 你有冇問題啊？嗱，中數咯。I do not have any questions。I have some questions。嗱，咁呢個就冇問題啦，因為一些啊嘛，係咪？嗱，我哋上翻去上面嗰度先，上翻上面呢度。嗱，個問題就喺呢度啦。首先我問一問大家，如果我話有2個問題或者3個問題，嗱2個問題、3個問題、4個問題都係加 S 啦。咁如果你唔加 S， 表示1個問題啊嘛，係咪？咁既然1個問題嘅時候，我哋會點講先？一係咪會用 A 或者係用 one？ 所以如果你真係想問人哋1個問題嘅，你就應該就話 Do you have a question？ I do not have a question。 I have a question。 嗱，咁所以變咗嚟講，即係 grammar 嚟講咧，即係我哋係唔會咁樣用，一定用個 A 啊或者 one 代替佢啦。況且咧喺實際嚟講咧，你問人哋問題嘅時候咧，你冇理由咁怪咧問人哋你有冇1個問題嘅。咁所以呢個咧就有好大機會錯嘅嚇。嗱，我講 some 同埋 any 咧係一些啊，咁啊真係嘅喎。好似個例子，譬如話Do you have any questions？ 你有冇啲問題啊？我冇問題啊。我有啲問題想問你喎。咁所以其實嚟講 any 同埋 some 咧都係解一些嘅嚇。好啦，嗱頭先上面紅色筆咧就 some 同 any 係一樣，都係解一些。但係其實 any 同埋 some 嘅用法咧有另一個用法，佢係唔同等嘅，亦都唔係解一些嘅，佢哋各自各有嘅解釋嘅。咁呢個 any 係解任何，而呢個 some 咧就係解某。嗱，呢個解任何，而下邊咧就係解某。咁而家好明顯咧。任何同某係唔同解釋，所以點解呢個呢就係有唔同嘅意思啦。嗱，好似舉例子呢句，你可以揀任何一隻顏色你中意嘅，你可以借任何一本書你中意嘅，所以佢解任何啊，任何。嗱，你任何啦，係咪？好，繼續咯喎。呢個係 refer to 呢一個 unknown person or thing， 一個即係你唔知邊個，稱之為之某。idiot 真係白痴啊！唔知邊個白痴咧係偷咗本書嗱，所以我哋中國人都會咁講唔知邊個白痴嗱。我再讀一次，唔知邊個白痴，個即係一個，唔知邊一個白痴嗱。咁所以呢度嚟講咧，好得意。佢得意嘅原因就係話嗱，頭先我哋啱啱講咧紅色咧，我哋睇睇上面啊嗱，紅色嗰度咁咧，我咪同你講就話咧，some喺紅色筆嗰度嚟講咧，some同 any 係解一些，係唔可以用 singular， 係唔可以用 singular 嘅喎。因為點解？呢度解一些啊嘛。嗱，你睇翻下邊嗱，下邊咧呢個 some 咧，佢咧又可以用 singular 喎。頭先我已經講過呢個係 singular啦。我哋中文解嘅時候係咪唔知邊個白痴？如果講得再詳細少少白啲就話唔知邊一個白痴一個白痴嗱，所以好得意嘅。所以頭先個紅色嘅用法同而家藍色嘅用法咧係完全唔得嘅，即係完全唔同嘅。頭先紅色嘅就唔俾 singular， 呢個俾 singular， 因為佢有另一個用法啦嘛，所以好多時撈亂就係呢一度啦。嗱，好似頭先咧 any 都唔可以用 singular 噶，嗱呢度 any book 夠可以啦，因為呢個唔係解數量啊嘛，係解任何。好，我哋睇翻呢一條先。She resigned for some reason。嗱，又係啦，
點解今次個 some 係可以用 singular 咧？係因為呢個 some 咧係解咧某一個原因。但好得意，如果你加咗 s 嘅話咧，就即刻變做紅色。嗱，如果你加咗 s 咧，就變做紅色，即係解咧一些原因。嗱，以下依句咧，好多同學都會錯嘅依句。佢話：如果你有任何嘅問題咧，你唔好猶豫去問我啊。咁呢個其實嚟講咧，係俾我哋中文嘅語法影響到嘅。其實我哋首先要睇一睇，究竟呢個句子嘅目的係為咗咩先？佢個目的就係話：先生，你有問題，唔好猶豫問我。你有問題，其實問緊就係話有冇問題。嗱，如果我哋講個有冇問題咧，有冇咧？呢個 any 即係紅色啊，紅色我哋睇翻上面先，睇翻上面。嗱，根據呢度嚟講咧，如果你話有冇問題嘅話咧，有冇問題咧？咁呢一度嚟講咧，即係 any 咧用 singular 係錯嘅。咁有冇問題咧 ？any 咧係應該用眾數嘅，係咪嚇？咁所以呢個咧係一定有問題嘅。好，咁但係問題點樣我哋會錯？點解會錯咧？嗱，原因咧就係因為呢個發生喺 any 呢個問題嗰度。嗱，點解會咁咧？就因為 any 咧係解任何啊嘛。咁任何呢個字咧，佢嘅解釋係解 no matter which 係有選擇啊嘛，有選擇啦，係咪？但係問題就喺呢一度啦，呢一度如果你有任何問題 ，do not hesitate to ask me。嗱，喺中國人嘅心目中咧，呢個 any 咧一見到 any 咧，佢就淨係解任何嘅解釋，佢哋好少解到一些嘅。如果係解任何嘅話咧，咁當然啦，上面嗰度有寫住嘅，上面任何係可以用 singular 噶嘛。咁所以佢咪任何用 singular 咪啱咯。咁但係而家問題，呢個中心點係同選擇冇關係嘅，你明唔明啊？咁所以因此咧，我哋而家講緊咧係有問題定冇問題，係講緊量。如果係講緊量嘅話咧，咁我哋就係一定要咧係 any 要加 s。嗱，頭先我哋講完 some 同埋 any 啦，咁其實仲有好多同學咧比較，尤其是係比較弱少少嘅同學咧係會錯呢啲嘅。咁其實咧有一個字咧，除咗 some 同 any 咧，同 every 咧，其實呢三個字咧，佢哋好中意咧係黐 one body 同埋 thing， 好中意嘅。好似個例子 someone、somebody、something。嗱，小心發音啊！好多時咧，香港人咧，你記住英文即係個音個重音喺前面 ，someone、somebody、something。但係香港人會讀 someone、somebody、something。同樣道理 ，anyone、anybody、anything、everyone、everybody、everything。嗱，你記住呢9個字係永遠都唔會加 s 嘅，加咗 s 咧係錯嘅。以下咧就係一啲同學咧喺我改文嘅時候見到佢哋嘅錯。嗱，所以你一定要注意一下啊！好，首先正如我所講 ，something 是係冇 s， 所以我哋就話 something has。下邊 I'll give you anything you want， 亦都冇 s，anything you want。everything 是亦都係冇 s， 所以應該改做 is。everything is fine。同樣道理 ，everything 唔會。好多時啲同學咧以為咧每一樣嘢係冇錯嘅意思，每一樣嘢即係好多好多用眾數。但係不過你一定要記住，頭先我哋嗰一集呢9個字。全部都係用 singular 嘅。好，我哋再睇一次上面呢9個字。嗱，上面呢9個字大家要記住，再一個溫習就係後邊一定冇 s， 同埋仲有佢個 verb， 因為呢扎嘢全部係當 singular， 所以個 verb 一定係 singular。